大家好，我 Vivian 啦，正職就做工程師嘅，最近就加入咗 Lorena 一個加密貨幣嘅課程啦。本身我嘅儲錢嘅計劃係即係好似一路以嚟屋企教揾份好工齋儲慳錢，跟住就一路儲咁樣去買樓啊。其實好慢嘅，跟住而家即係太多唔同嘅因素啊，通脹或者其他嘢，根本齋儲錢係冇可能嘅。認識咗羅比娜啦，咁加入咗佢呢個加密貨幣課程，咁我就學識到關於加密貨幣一啲 concept 啊、趨勢係啲人會做啲咩啊、投資嘅一個方法適合唔同嘅人，咁去達到唔同嘅目標啦。完成咗呢個課程之後咧，我嘅得着就好多嘅。咁例如譬如我本身係一個對投資係零 concept 嘅人，我而家就多咗唔同嘅投資嘅諗法啦，明白知道一啲唔同嘅 action plan。譬如話我可能想去旅行或者去儲錢買樓嘅，而家有一個明確嘅方向，自己適合投資嘅方法，令到我可以 achieve 到可能去旅行啊，或者買樓或者做其他嘢，唔需要話再好固有嘅模式喺度死慳爛慳咁樣啦。咁呢樣嘢我就好多謝 Lorena 佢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，俾咗唔同方法我嘅。希望大家可以嘗試下新嘅投資方法啦。當然加入 Lorena 嘅加密貨幣課程好好啦，因為佢對每個學員咧都好細心去了解佢哋嘅情況，俾唔同嘅意見、投資嘅方法嘅。我都好多謝佢好熱心啊，同埋好投入啦。咁就係咁多咯。係，thank you。